咦，錄緊咯喎，要講咩啊？拍片啊！電腦咪俾我啦。係，俾今日咧就係2022年嘅3月4號啦。咁我哋不如喺呢條片度講下我哋未來嘅夢想啦，同埋目標。你講啦。咁咧，我就冇諗到咁遠嘅，我淨係想咧，而家少啲功課啦。哇！呢個真係真。望下，呢份 essay 我寫咗3個鐘啦。你睇下 history essay 啊，又炒啦我。唉。我哋一齊加油啦 ！DSE 又見，拜。喂，咁我有講，我希望未來有好多錢開課金。咁我希望我有好多錢買好多書。喂呀，好肚